我黐線，呢本書真係好正，我睇咗2頁咋，我已經完全感受到貓嗰個情緒，開心唔開心，真係好得書嘅呢本貓書。你講嗱，尤其是呢一頁，佢講緊咧係貓中意食乜嘢，係喵咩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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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係啊，第75頁講緊點樣傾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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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哇！真係好得書，呢個書意大利人出㗎，出咗340頁，佢即係講晒成個貓嘅一生咯，中意食咩玩咩，點樣出世，成本書就係咁咯。大喵就係喵喵喵咯，喵問號即係點解？喵問號點解？係解佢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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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係咪啊？真係啊，好有心啊！呢個作者，如果你想要呢本書，你留言話我知，係咁你同埋你估到佢講咩嘅，我即刻送一本俾你。而家港幣賣緊嘅230蚊。